好嚟睇兩單社區新聞喎嚇，有個阿婆咧就喺個巴士度大吵大鬧嘅，就講電話，咁啲人勸喻佢，喂，你細聲啲啦，跟住係咩啊？唔俾打電話，跟唔係唔俾，係你細聲啲啫。跟住我天生就咁大聲噶啦，係嘛？然後又話你哋蝦老人家，你哋唔識敬老，咁最後咧個司機啊上埋嚟嚇，咁啊最後就演變咗啲咩咧？我哋就咁講講啊。咁另外有個雙程證男子喎。呢度呢就係長江集團嗰個中心啊，中環嗰度就話呢，我要見李嘉誠，咁啊梗係見唔到啦。你有冇預約啊？見唔到喎，唔好意思，李嘉誠要預約喎，係嘛？咁啊點解見唔到啊？跟住呢，原來仲要準備咗幾罐紅油喎。咁後來擾攘咗一陣呢，佢確定自己上唔到去見李嘉誠，就淋紅油。你諗下都幾癲㗎喎！嗰個 lift 啦，你可以量度翻嗰個門口嗱，門呢個位係門口嘛，呢個位門口嘛嚇。哇！佢係高過，即係淋到上咧。你當一部 lift 嗰個頂樓，嗰個 lift 頂係2米嘛，咁佢淋到即係嗰個數字咧38、45嗰個位啦。哇！咁啊淋上咪成4米咁高，即係佢咪一嘢借力成桶油一用力戳上去，成扎顏料咧就飛咗上頂。你諗下都幾癲㗎喎！咁你一般咪淋落個門口咯。佢咁激烈啊，你可以想像到咧，佢嗰個情緒都幾失控㗎。我哋陣間嚟睇睇。咁啊睇咗呢單咧，巴士大鬧喎，犀利啊！又係啲阿姐阿婆啦，唉，真係今次就唔係阿叔啦，阿姐。咁咧佢搭呢架係龍運巴士喎，就話又話有啲人去旅行，有啲咧就話翻工啊。咁後來個司機就話嗱，我一報警咧，你哋全部人邊度唔使去啊！去旅行嘅冇得去，去港珠澳嘅全部冇得去。嗱，大家點妥唔妥協嚇咁啊？咁啊霸氣咧就係撳停咗單嘢㗎嚇。咁但係期間咧，呢個阿婆都幾橫蠻㗎，就係咩啊？唔俾講電話，不停咧嘗試帶走個焦點啊嚇。咁啊要學下空姐嗰邊啊，大家就唔夠尋日嗰條片咁實正啦。空姐嗰邊就話乜都唔係嚇，我淨係想你跟我去前邊啫。前邊嘅意思即係機艙咁啊落機嚇。期間嗰個大山婆咧坦克港女嘛，又呢樣又你係咪蝦我？唔係，我可唔可以翻埋位坐？唔得。咁我冷靜翻，你俾唔俾？放唔放走我？唔得。你總之咧跟我去前邊嚇，等於呢一度嘅咋。啲人不停鬧佢，就不停話做咩唔俾我講電話？呢度有話唔俾講電話咩？咁啲人啊解釋翻，俾你講電話，不過你太嘈啫。但係我覺得嗰度唔夠實正啊，應該直接就係話，而家係話你嘈到人啊，講電話話你嘈到人啊，你講唔講電話你都一樣係可以嘈到人嘅。總之同佢更正翻啦，嗰度俾個阿婆帶到亂晒，佢係不停話你做咩唔俾我講電話啊？黐線！咁由我哋俾，不過你係大聲得滯。但係呢度呢，因為你牽涉咗2個題目啦，直接就話你太大聲，唔該你靜啲嚇，同佢講翻正咯。你講 ABC， 我哋係講緊甲乙丙嚇，佢哋不停就喺度即係猜波。咁嗱，個龍運巴士呢，個阿婆就太大聲講電話，咁有啲乘客叫佢細聲啲，咁佢就隨即就話我打電話關你撚事啊嚇，然後又話關你閪事啊，佢幾識用詞㗎係嘛？你個臭乜嘛？你做雞啦去咁樣，又鬧人做雞嗰啲，你哋都唔識敬老啊！呢啲老人家都幾橫蠻㗎喎。總之一鬧交咧，鬧下唔夠鬧咧，就話敬老嗰啲何太都係㗎。嗱，蝦老人家，蝦我哋啲女人啊，蝦大陸人啊嚇。何太係承認自己係大陸人嘛嗰陣啊，嗱，蝦老人家，乞衣人啊嚇嗰啲。咁啊咩啊？我天生就咁大聲嘅，我冇辦法㗎喎嚇。咁啊啲人話咁你要改啦，你天生咁大聲。咁最後呢個司機真係忍唔住呢，都幾知要去駕駛嘅，仲要喺高速公路。其實成車人呢條命就即係落喺呢個阿婆走噶啦，就俾佢靠飛嘅。有咩事炒咗呢？就係咁樣一命嗚呼啦，就該會真係。當年嗰個大埔馬場巴士掟彎片，成車炒晒，咪就係咁咯，同個司機嘈啫嘛。總之呢，司機揸車你就由佢靜靜地揸，你唔好干擾到佢。
令阿婆啊連聲道歉啊，個司機上嚟一招 K.O. 咗佢。咁呢啲人啊大讚個巴士叔叔呢 EQ 好高啊，咁亦都譴責呢啲冇品嘅市民呢。嗱，講電話大聲啦，睇片播個聲浪又大啦，然後呢啲腳又飛象過河啦嚇，咁或者喺個車廂啊剪指甲啊呢樣嗰樣，即係好多啲缺乏公德心嘅嘢喎。其實香港都係好失敗噶啦，好多香港人佢哋淨係識笑大陸人，其實根本好多香港人自己其身都不正。嗱，呢架車呢，上水就去唔知去邊啊，上水站上車啦。總之個阿婆就龍運巴士嚟嘅，咁上到呢，勁大聲講電話，其實喺度撞籠，有啲阿婆撞籠聽唔到，咁你越聽唔到越大聲咁樣，咁啲乘客叫佢細聲，後來就滋擾到呢，成車乘客都係夾埋開口呢譴責佢。後來阿婆呢，就以一敵十啦，真係學何太就爆粗，一個打10個就不停鬧啊，粗口回敬嗰啲乘客。咁啲乘客就又回應翻，就話我叫你細聲啲啫。咁阿婆呢，就冇停口，繼續肥啊。咁啊，但係呢，相對都和平呢，大家都坐喺個原位度喺度鬧嘅啫。咁條片呢，3分幾鐘啊！你個臭乜？我打電話關你乜事啊？話個乘客話你嘈到人啊！你落車打啦，你落下邊打包佢啦。話個阿婆就繼續反鬧咯。你班人真係煩到呢。我打電話都唔得，有冇話呢度唔俾打電話噶？跟住啲人話得，不過你唔好嘈啫，你太嘈啦，你細聲啲得唔得？咁呢，後來你再嘈我係報警噶啦。咁你咪報咯，係嘛？我點解唔打得電話啊？即係呢啲咧係何太啲 friend 嚟喎，不停就話我做咩唔打電話？你邊個可以阻止我打電話？你冇權阻止我打電話。啲人話唔係阻止你打電話，你太嘈啫。咁如是者咧，大家係咁喺度碌，一個就話你做咩唔俾我打電話，一個就其他人就話你嘈嚇。咁最後咧沒完沒了，咁個司機就上嚟咯。司機上嚟就直接就喝佢啊！嗱，阿婆你好嘈啊嚇！後來呢個阿婆仲同啲女乘客就話你做雞啦，跟住女乘客就話你個雞婆啊嘛，跟住嗱你做我咪同你做咯，跟住呢，有個女乘客就捉到個點啦，嗱阿婆你講粗口啊犯法噶吓，跟住我唔知喎，我唔識字嘅，又係嗰啲啊，又係何太啲 friend， 我唔識字嘅，唔識字你都係犯法噶，冇話你識唔識字嘅，你犯法就係犯法嘛。跟住呢，後來就轉移就話你哋係咪蝦老人家？最叻呢幾招蝦老人家，黐線！老人家就唔係蝦，邊個犯錯都係要譴責嘅。繼續都話我打個電話，你哋都阿支阿咗嚇，咁又係 loop 啦，冇話乜嘢係你細聲啲啫，叫你。咁個司機上到嚟呢，就話停泊咗一邊啊，仲喺公路嗰度，我諗停落啲路肩嗰度咯，咁都係。即係俾佢搞着噶啦，咁上嚟就話嗱，阿婆你好大聲吓，嗱你再唔收聲呢，我啊報警噶啦吓。然後呢，佢向住其他嗰啲乘客講嗱，我一報警呢，你哋全部冇得翻去噶啦，去旅行冇得去港珠澳冇得去吓，翻工冇得翻。嗱，你哋妥唔妥協啊？吓，跟住阿婆呢亦都就話，唉咁好啦。阿師傅，我天生大聲啊嘛，咁後來有個女乘客都上前，嗱你明唔明啊？你係阻到個司機揸車噶，如果炒咗車呢，跟住掠咗音總之炒咗車應該類似係為你試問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跟住阿婆呢，就俾個司機個威嚴呢，就係嚇窒咗，咁亦都呢，佢都要揾個落台階收聲噶嘛。阿婆點解繼續頂呢？即係大家冇一個落台階啊，咁啊鬥鬧咯，鬧到沒完沒了。咁呢，就話我係聽到你好大聲啊，阿司機就話你唔好嘈啦吓，嗱大家一人少句就平平安安去旅行嘅去旅行，翻屋企嘅翻屋企 OK。跟住阿婆就話sorry 嗱開車啦司機。咁乘客呢，亦都向司機就道謝啦，完咗唔該晒咁樣。咁呢，即係
而家社區都經常有好多呢啲嘢噶啦，冇辦法。咁啲人咧大讚司機咧，就幾句説話就化解衝突喎。咁話咧好嘢嚇，真係停低架車咧上嚟調停咗，因為你唔調停咧，其實隨時搞下打交啊呢樣嗰樣咧，咁都係窩火噶嚇。咪最新啊，今日睇咗好多條社區片，有個阿婆咪無啦啦，哎呀，哦唔係東張嗰度啊，東張嗰個預告啊，黑心壽司嗰度啊，個阿婆無啦啦喺度插水咯。突然間原地就哎呀就跌咗落地，又係咁樣碰瓷喎，扮晒。咁啊最終咧大團圓結局啦。咁但係啲網民就譴責呢啲大聲講電話、大聲播片呢啲行為啦。其實啊，人哋好聲好氣同你講，你仲發爛渣鬧翻轉頭，仲惡死能登咧嚇！呢啲人真係要票控佢哋噶嚇，罰翻幾千蚊差唔多嚇，唔理人哋又唔唔理人哋感受，影響到人仲聲大夾惡嚇，呢啲咧非常討厭啊！嗱，我哋落去睇下咧嗰個長江集團咁犀利喎嚇，林紅友啊，咁一個咧雙程證男子啊，49歲嘅啊，又咁好嘢喎，特登落嚟見李嘉誠，李嘉誠可以隨便俾你見，你都真係，你不如去見下特首，見下李家超啦，可能仲易啲喎，都冇噶啦。然後咪你見李家超，跟住見唔到咧，你再做呢啲就即刻咩啊？咁啊，佢都俾人拉咗嘅嚇，講笑，要求咧登上呢個大樓啊，要見李嘉誠成哥，咁最後咧被拒絕之後就發爛啦，就淋油，真係癲嘅。咁你見咧淋到都幾黐線嘅喎，因為咧佢俾嗰個入閘機咧隔住咗，咁佢必須咧要用更大力先淋到埋部 lift 嗰度嘛嚇，咁啊即係煩到啲清潔工啦，話啲油好難除噶啲積。嗱呢條友咧就姓陳嘅，49歲，咁咧佢應該係喺3號啊入境，咁今日咧4號嘅時段咧早上就大埔區買咗3罐紅油喎，咁咧然後直接去到中環嗰邊啊，就呢個長江中心集團啊，犀利啦，個大堂接待處，咁啊同保安員講咧，我要見李嘉誠，咁當然係被拒絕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隨即就將呢啲紅油咧就潑向嗰個電梯大堂嘅。咁期間啲保安員阻止咧，就更加係被襲擊添嘅。呢個長江中心集團特登專程攞個雙程證落嚟，然後又去到大埔買咗3罐油，跟住再去到中環就話要見李嘉誠。咁都真係天才噶咯，呢啲真係。咁警方咧救護員到場啦，因為啲保安都被襲擊嘛。咁啊列作咧刑事毀壞同普通襲擊就拘捕咗呢個涉案人噶啦。保安就乘機休翻半日假先啦，去射一射波就瑪麗醫院治理啊。咁案件咧仍在調查中，即係嗰個意圖係做咩咧？因咩要咁急於見李嘉誠？但係佢有預謀買3罐油去見，係咪買嗰啲股票蝕咗啊？係嘛？即係你係咪諗住帶3罐油上到去，又咁順利見到李嘉誠就淋佢啊？黐線！咁啊，中區刑事值日隊啊，第5隊跟進啊。嗱，一般咧嗰啲調查隊啊，乜乜隊噶嚇，呢次係值日隊嘅啫，細啱嘢啦呢啲。不過就搞着啲清潔工咯，亦都咧，因為個面容就緊要啲係嘛，哇！即係個 lift 咁樣有笪跡係嘛，咁啊幾肉酸噶嘛，亦都驚啲使用者踩到啲油咁，立即係圍封咗嘅，咁嗱聲清潔咯，係好難清潔嘅，咁搞到咧成浸天拿水都似啊！我諗咁咧就係咁咯，呢個男子咧49歲，懷疑有精神失常嘅。前線人員表示個男子咧疑似精神有問題，咁都精神係有問題噶啦。如果正正常常咧，應該就唔會做啲嘢咯。咁發生事故嗰
嗰幾部 lift 咧就之上層大堂電梯區域並不能通往長江集團旗下公司所在之樓層，即係咧佢更加就去錯咗嗰啲 lift 添嘅。咁當然咧咁大嘅一棟大廈係嘛？咁你啦38到45樓嘅呢啲，咁你都未知啦。阿成哥嘅喺邊？成哥都未必喺入邊。成哥，佢可能開會先翻嚟嘅啫。哇！呢個長江集團啊，有幸入到去啦。呢個姓陳嘅又會咁得意下，大家又研究下點解揸個雙程證落嚟呢？有咩咁急於要見阿嘉誠哥？唉，真係幾無厘頭嘅呢班友仔嚇，啲雙程證嗰啲。咁啊，報道到呢度啦，有咩諗法咧？下邊留言下，記得撳個訂閱支持。